我唔中意嘅。點知啊？肥仔種啊嘛，我識佢。個老細電話成日打機打唔入嘅。哦。我要揸水。收到檔啦咩？即係而家冇執到有啲執。咁微波都係㗎，都係睇到書嚟嗰間。嗰間。佢好似容哥，好似尖沙咀特品一間喎，好似成咗千幾尺喎。你嗰度加件豆腐啊，唔該。
唔浸啦。哎呀，邊條友啊？落去你睇下就係。啊，換廁所先。